各位網友，唉、哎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係上次錄嗰段咧最尾咧有即係五六分鐘咯，我相信就比較細聲啲啊。講咧就有網友就琴拼，喂，好細聲喎，聽唔到喎。咁咧就即係我諗下，不如咁啦，即係喺而家咧就誒、呃、講一講啦，講翻上次美美嘅嗰幾個嘅。 topic 啦，就係講到即係上帝啊點樣同阿 Mark Taylor 啊，即係講咗啲邊邊幾樣嘢啦。咁咧一樣嘢咧，即係話咧，佢話即係基本上就係話呢個撒旦嗰個統治咧吓、啊、就會將會結束嘅。咁樣咧，佢旗下嘅 New World Order 啦、呃，誒又例如咧，佢講到呢個 ISIS 啦 IS、啊，就會係即係都係粉碎咗嘅。講誒阿。呃啊 Mark Taylor 咧喺十月十九號二零一六年嗰陣時咧，就即係係誒，即係已經講話，即係呢個 I I I S I S 即係佢寫翻出嚟啦嚇。即係其實佢之前已經收到風噶啦，不過佢嗰陣時先講啫，應該就係、是、咁樣咧。結果喺呢、这個啊特朗普上台就喺二零一七年咧嚇、啊，如果你睇到一個消息就話佢係誒就禁止即係喺中東啲國家啲人係誒。呃 即係出境嘅，又即係唔好俾佢去美國，基本上就唔俾佢嚟美國咁樣咧。就係、是、除咗基督徒咁樣樣咧，就係點解會咁咧？我相信咧，係嗰陣時咧就係話佢哋開始啦，係去打擊嘅 IS ISIS 咁樣咧，有啲人咧係喺誒美國翻，即係要想翻返去美國啲 ISIS 分子，但咧就即係唔俾佢唔俾佢離開嘅。主要就係講就即係焗住打咁。 所以嚟家睇下而家咧，即係 IS ISIS 已經係即係再再冇咗咁滯啦，已經嚇都唔見佢哋有咩嘅嘅舉動啦，已經差唔多即係我相信都徹滅咗啦。咁樣咧就仲有咧講到咧就係話咧係誒係對付一啲嘅邪惡勢力啦，或者嚇咁樣咧有譬如。 點講啦，ISIS 啊，佢又講到啲 init 啊，咁誒、呃、有啲 g l o b a l i s t 啦、啊，同埋呢個 illuminati 啦、啊，就將會咧俾佢咧係嘅粉碎佢哋嘅陰謀嘅。咁仲有咧就係話誒一啲嘅誒主流傳媒啦，誒佢哋你都知道主流傳媒同特朗普係真係非常嘅唔啱夾嘅，除咗呢個 Fox News。 咁樣咧就誒，佢、呃、就會預言到咧，就話、是、咧，慢慢慢慢咧，啲主流傳媒咧都要都會 agree 阿阿 Trump 所講嘅嘢嘅。咁樣咧，佢即係主要咧係誒誒講到咧就係話咧，上帝咧就咧會將會咧再重新咧就係、是、令到美國咧更加咧就會得到呢個嘅誒、呃、受到呢個 respect 啦，有呢個 h o n o r 啦，同埋。 即係將佢呢個美國咧係重新再偉大復興起嚟啦。咁除咗呢度喺特別喺呢、这個喺誒、呃、有三樣嘢啦，佢就係講呢一個嘅喺呢個政政府方面要要復興啦，喺呢一個司法制度要復興啦，同埋一個誒、呃、美國嘅教會要一個復興啦。講係有三個喺呢三方面嘅咁樣咧，同埋咧佢係。 誒講、呃、到一樣嘢咧，就話即係要係誒將呢個 corruption 啊，係要搞掂佢、清洗佢就咁、是、樣樣。咁、嗯、其實誒、呃，如果你有留意下，即係啲新聞咧，你都會見到啦。譬如你話即係司法制度，咁就嚇、啊、最近嗰個 Supreme Court 啦、啊，就即係換咗人啦，咁、啊、就有啲嘅。 誒、uh, financial 嘅 insider 咧，咁例如有間嘅，唔知最近你有冇有留意啊？有間嘅嘅 financial insider 嘅股價跌得好緊要嘅，咁有人哋話佢係啊兩面不是人嘅。咁、啊、誒，即係大家去諗下係啲咩啦？或者你如果睇下啊，有邊間 financial insider 突然間又就會俾人罰款嘅咧？咁樣樣即係呢啲咁嘅嘢咧，你即係我哋要留意下。 好啦，我又嘅、呃、講翻今日要講嘅話題啦，講就係講到咧呢、這個 fulfilment l of、uh, prophecies underway，咁樣咧就係、是、講翻咧有邊啲嘅誒阿 Mark Taylor 即係講嗰個 prophecy 啦，係係誒成就咗嘅。咁咧佢嗰度咧一個講咧就話 The spirit of God stays, the sees, the s e s where is no one asking about the s e s

講咧，而家咧就即係呢呢兩樣嘢咧，都係誒、呃、要開始要 harvest 咁樣樣咁就比較係或者就即係係誒回應翻我頭先所講嗰嗰幾樣嘢啦。即係有其中最少一樣嘢就係呢一個嘅誒個、呃、church 要復興啦，同埋誒美國要再次強大啦，即係現現即係 i n 呢個 financially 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。 誒，仲、呃、講咧就話個 border，the border is a two thousand mile gate。咁樣咧，佢話咧呢一、这個嘅、这个、呢一樣嘢咧係講緊咩咧？你記唔記得特朗普咧就是、起咗喺喺美國同埋墨西哥邊界起咗個好大嘅好長嘅圍牆？咁主要咧就係、是、防止嗰啲係誒犯罪嘅。 嘅分子啊，或者一啲 drugs 啊，或者啲槍械啊，或者誒、呃、主要系 drugs 啦、啊，即係係誒誒走入去美國啦、啊，同埋一啲嘅非法勞工啦、啊。因為喺奧巴馬年代咧，就係、是、佢就由、是、一車一車嘅嘅嘅偷渡嘅嘅人咧，就係係咁一車一車咧，即係坐火車啊，誒、呃、火車好火車好，即係。 成扎成扎係咁涌入美國，但係咧就即係又又直頭係唔理啊！咁仲有一樣嘢咧講到咧，就係、是、個 OPEC 嘅講點解要講到 OPEC 咧？佢話咧 OPEC OPEC take a hike for I am tired of your evil energy spikes。咁樣咧，其實咧就係、是哦、美國嘅經濟啊！ 嚇咁好多嘢都系受到呢一个嘅石油去控制嘅，即系受到 o p e 呢啲国家去控制，咁令到美国嘅个能源唔能够一个系 independent。但系咧，你留意下，即系啊特朗普上咗台之后咧，而家嗰個即系个能源一路系咁，即系啲啲啲几多钱个 barrel 或者啲。 啲 gasoline 啊，或者啲天然氣，即係係咁跌嘅即跌跌價嘅。咁樣佢令到，因為美國嘅可以自己出產咗呢個頁岩油。咁咧變咗嚟講咧，即係我諗到一樣嘢就係話，即係啲人即係誒講阿遲啲會係好可即係會有 i n f a t i o n 啊，或者咩嘢。咁我就諗下，但係另一邊咧，當如果美國嘅嘅石油自己出產嘅時候，咁樣。

fill up Supreme Court, 讲個 Supreme Court 講咧，做 Supreme Court 咧就誒，主要就係令嗰個司法制度重回正軌啦。咁、嗯、仲有咧，就係佢講到一樣咧，就話 The sign will be El Chapo。咁、嗯、咪 El Chapo 系咩咧？其實 El Chapo 個人嚟嘅毒枭嚟嘅。誒、呃，另外一個人叫做啊 Guzman 啦，咁佢係俾人捉咗啦，俾。 俾誒呢個美國捉咗啊嘛，而家坐緊監啊嘛，有排坐啊呢個大毒梟，咁就係呢扎嘢要清啦，清理咗呢扎嘢啦，咁就我諗今日就係講到呢度咁上下啦，咁誒、呃、我哋下次再繼續啦，再聽啦嚇，有、啊、嘅下集嘅應該。